如果大家去清邁旅行想租 condo 一齊住嘅話，今集就要睇到最後啦。黐線拉花啊！咩事啊？會唔會太有誠意啊？作為一間冇冷氣量嘅，係咪叫大排檔嘅一個食肆，佢哋都拉咗一個咁靚嘅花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土毛啊，我而家就身處咗喺呢一個清邁。咁啊，我哋今次住咗一個新嘅 condo，因為上次嗰個都幾好，所以我住翻同一個系列，都係 extra 喺我上次住嘅地方嘅再過少少嘅啫。其實都喺呢度附近。原因點解要揀呢一個？因為佢第一都係好近長安路嗰個夜市啦，第二就係佢價錢真係呢一區係最抵嘅。今次呢，我哋呢一間屋呢，就總共有2間房、2個廁所、1個大廳，大概300零蚊港紙，係咪好抵先？咁我依家就大家睇下呢一間屋究竟值唔值得，同埋有冇啲乜嘢大家都好想要，而呢一間屋都 fulfill 到大家嘅。Let's go！咁啊，套房啦，呢度啦，咁就有張雙人床啦，佢好好啊，佢都包埋毛巾嘅，咁自己就選擇用唔用啦。除咗房之後，仲有一個套廁嘅，套廁咧就係最正常。我而家開燈先，咁咧就有一啲清潔嘅用品啦，咁啊洗面刷啊，同埋佢都幾好喎，有一啲棉花棒啊、化妝棉啊，咁呢啲咧其實如果你帶漏咗咧，呢一度都可以提供到嘅。咁啊，另外呢一度喂幾正喎，你睇下套房套廁呢一度，哇有浸浴啊，竟然有浴缸啊，呢一度好好啊！咁呢一個呢，就係其中一間房，佢仲有一個衣櫃嘅，可以俾你掛衫啦，可以擺嘢啦咁樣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睇下我哋個廳啦。廳咧一入到嚟門口咧，咁就有一張台啦。咁呢張台咧都足夠坐1、2、3、4 3個人都夠坐嘅。咁我哋可以食嘢啊，坐下咁樣啦。呢一度咧就有個廚房啦，有個洗衣機啦。洗衣機嚟講咧，咁佢咧就冇乾衣功能嘅，但係佢都好好，提供咗洗衣珠、洗衣粉啊，唔係洗衣珠啊呢一度。有洗衣粉啊，因為洗衣粉咧，頭先見到樓下咧，個大堂嗰度都有得買嘅。咁有啲日用品買咩牙膏、牙刷嗰啲，如果你哋話，我都冇啊，咁就可以喺樓下買，好似20-30 G 一個咁樣。咁呢一個咧都可以洗衫啦，咁大家就方便。咁呢度都設有呢啲沙煲罌罉啦，即係碗碟啊嗰啲啦，咁佢都有嘅。咁我睇下有冇刀叉先。齊全嘅，大家放心。不過個筷子好似好多人食過咁，好似食咗打邊爐好多次嗰啲，好似有啲殘舊甩咗色咁。自己諗下用唔用啦。啲刀叉都 OK 乾淨嘅，可以嘅，接受到。咁佢仲有一煲飯，呢一個係咪？呢個係咪一個電飯煲嚟？咁另外呢，佢就有張梳化同埋呢一個美景嘅露台啊。今日天氣好好，好開心啊！呢度佢仲有一個晾衫架㗎。我上次咧住嗰間就冇嘅，咁我就夾硬掛咗喺佢嗰啲鈎嗰度。點知咧佢其實咧好大風㗎出面，跟住一嘢就吹走咗，吹咗落地下啫。不過就唔係吹走咗嘅，真係。咁呢個佢有一個晾衫架，我覺得就幾好。我諗應該會好快乾啊呢一度，因為佢陽光幾好，跟住又乾燥咁樣。咁我哋就依家嚟睇下我哋另外一個套廁先，另外一個廁所啫，唔係套廁。咁咧呢一個咧係另外一個廁所，咁佢就比較細啲，但係佢係淋浴區嚟嘅，淋浴啦，跟住有個 toilet 啦，咁樣就冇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淋浴嘅方面啦，雨淋啦，都係啦，跟住有花灑啦。我再聽日話俾大家聽嗰啲冷熱水啊，充唔充足啊，好唔好用啦咁樣。咁呢度都仲有一個小小嘅洗手盆，但係啲嘢都係充足嘅。哇，第2個牌子嘅兜添啊呢一個。仲有凡士林，咁我哋而家就再去埋另外一間房啦。另外一間房咧係單人床嚟嘅，都 OK 幾好。咁同埋出面睇下先，係咪露台嚟㗎？哦，唔
係露台，不過係一個窗嚟嘅，一個落地嘅玻璃。等等，陽光幾好㗎，呢度冷氣。咁啊，都係同樣啦，有一個衣櫃啦。咁插頭呢啲全部都充足嘅，呢一度都有嘅。冷氣我啱啱試咗啦，開到最大，我覺得要啲時間，因為可能依家天氣都熱啦。大致上我就覺得呢一間屋其實都唔錯，值得。咁我就睇下聽日睇下佢啲枕頭啊，或者沖涼啊嗰啲點樣啦，我又有睡後感啦，當然。咁好啦，就咁先。介紹完呢一間屋，我哋依家出去望下 lobby 嘅風景，同埋教大家點樣去攞鎖匙，同埋呢一個condo有啲咩設施啦。而住所一入到嚟呢，就有一間 coffee shop 嘅，呢度有 call 的士同埋租電單車嘅服務。呢一度好周到啊，仲有啲日用品賣添。而鎖匙呢，一般就係放喺 safe box 入面，佢哋到時會俾個密碼你攞鎖匙噶啦。今次我哋住嘅係 B 座，所以要行過停車場一段小路。如果你哋話 call 車嘅話，其實都可以直接喺 B 座嗰度落車嘅。依家介紹埋住宿附近一間幾唔錯嘅餐廳，好地道噶，行過去只需要6分鐘嘅咋。Hello， 其實咧呢一間餐廳咧叫 Harroti 啦，咁本身咧佢就喺一間Sapa Coffee 786，我之前有介紹過去過嘅一個地方嘅隔離。咁因為佢成日都唔開啦，其實我都想試過第二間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嚟咗呢一間試。咁對上一次咧，其實我已經嚟過一次，我覺得啲嘢都好好食啦。咁佢啲員工又好 nice 啊，跟住佢哋又態度好好啊，跟住佢又充滿笑容啊，咁樣又少人喎，最重要。咁所以咧試過一次之後咧，咁今日咧我又再嚟過一次試啦。咁我叫嘅嘢咧就多咗唔同嘅嘢嘅。咁今次咧叫多咗呢一個，以為佢係一個蝦嘅 noodle 啊，原來佢係一個蝦嘅飯。咁呢個係湯飯，咁今次咧就試咗呢一個，咁我依家不少試下先，同埋咧佢好有驚喜喎。咁咧我哋嗌咗一個熱嘅咖啡啦，咁我諗住佢係嗰啲茶餐廳嗰啲嘛，原來唔係喎，跟住佢竟然嚟咗呢一個黐線拉花啊！咩事啊？會唔會太有誠意啊？作為一間冇冷氣量嘅，係咪叫大排檔嘅一個食肆，佢哋都拉咗一個咁靚嘅花，我覺得佢哋真係完全係誠意滿滿。我而家試咗呢個飯先，佢個湯咧就濃咗少，鹹咗少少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佢係勁有味嘅，好過香港嗰啲咧，佢其實落咗好多料啊，好多唔同餸啊，但係佢其實嗰個湯飯都係淡噶嘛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好夠味，咁夠味絕都係呢一度嘅特色嚟噶啦。其實呢個蝦我推介。另外咧，我哋又叫咗另外呢一個卜拿，唔識讀啊呢個牛嘅呢個結卜。咁呢個未試，我第一陣試完之後就話俾大家聽。呢個好好食，呢個佢同平時呢個樣有啲差唔多咯。總括嚟講，呢一度樣樣都好平，樣樣都好好食，好多街坊嚟呢一度幫襯，冇咩遊客，幾舒服㗎。有關嘅資料我會寫喺描述欄度俾大家。喂 ，Hello， 早晨啊！我依家又嚟呢一個睡後感啦，真係所有屋咧都係要住過先知好唔好嘅。咁我今日咧就急不及待咁樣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睡後感。咁尋日咧咪都有講過間屋其實都幾試正幾好咁樣啦。咁尋晚瞓過之後咧就覺得個床褥實在有啲硬，令到我條腰骨有啲痛嘅。跟住個枕頭就比較腍啦，腍到好似你一瞓落去就佢扁咗落去啦，咁就瞓咗落個好似冇枕頭嘅狀態咁樣。我就自己就覺得唔係咁中意呢一種類型嘅枕頭。咁沖涼方面咧，水壓唔知佢係咪有啲問題咧？佢水龍頭啲水咧係幾強猛嘅，但係佢花灑裏邊啲水咧就弱弱的嘅。咁呢一個問題咧，我哋都會同房東嗰邊講。咁
應該佢哋會進行維修嘅。我哋離開之後，或者可能我哋有時間喺呢間屋之後，佢會維修啦。咁應該將來嘅情況就會好啲。呢一個就唔係一個佢本身嘅問題啦，呢一個係其他問題啦。咁佢整咗之後就應該冇乜問題嘅。咁熱冷水嗰啲都出得還可以啦，咁樣呢度咧嗰個窗簾咧就冇上次嗰個咁防光嘅，因為呢一個咧佢其實你都知㗎啦，呢度啲陽光好猛㗎啦，又早日頭咁樣啦，跟住佢就好容易就會透啲光入嚟。而嗰塊窗簾咧，我就覺得不是太過遮光嘅，佢就薄薄的啦，咁我都就好似依家圖片咁樣俾你哋睇到啦。係啊，呢個真係重要啊！即係今日呢，我呢一個頭真係好難先吹到，原因係呢，佢個風筒呢係壞咗，佢買咗一啲唔知咩風筒，跟住一開嘅時候佢就有一陣燶味，而又有一陣好大聲嘅怪聲，好似就嚟要爆炸咁樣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停止咗使用。咁我都揾房東，佢話佢應該會更換啦。咁呢一個，但係呢，我都好有奇遇，因為呢，呢一度其實幾好嘅，呢一座大廈佢下面呢，有一啲 service 嘅服務呢，就有得買一啲嘢嘅，棉花棒、M 巾嗰啲咁上下啦，有得即係買同埋借咁樣嘅。咁我最後呢，就膽粗粗地就過咗隔離屋嗰度敲門，就問佢借風筒。咁隔離係一個我唔知咩國籍嘅女仔啦，咁應該英文都唔係佢語言咁樣咯。咁跟住就問佢借一個風筒，我哋用啲手嘅呢個手部語言咁樣。咁後來都成功借到啦，咁佢哋都好人啦，又 have a nice day 咁。咁收翻嗰啲鄰居，我唔知佢喺度住定係嗰啲都係一齊 travel 嘅人啦，咁都好 nice 啊。咁大致上就係咁啦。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類型嘅影片，記得 CLSS 或者 Superfans 支持下我啊！下條片見。